Yo， 我係 YT 啊！好啦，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個日本東京嘅後樂園啊。係啊，咁啊喺後樂園呢一度，咁咧係嚟到後樂園呢度做乜嘢咧？就係參加呢一個 Kamen Rider Kuuga 嘅一個展覽，一個超 Kuuga 展啦，超 Kuuga 展。咁啊呢一個展覽咧，我期待咗好耐啦。咁啊我記嗱呢一個展覽，因為咧我冇預先去網上買飛預訂飛嘅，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咧喺14號開幕當日咧嚟睇個展，咁啊唯有咧押後嗰幾日就揀平日嘅時間嚟睇，應該就唔算特別多人嘅。咁但係咧入到啱啱到嘅時候咧，哇因為11點幾嘅到嘅時候咧，已經係勁多人排緊隊入緊第一轉，好誇張咁，所以我食埋嘢啦，跟住去買飛咁樣。咁其實咧我今日咧11點幾左右咧已經到咗，朝早11點幾左右已經到咗呢一個會場嗰度。咁啊排隊買飛係超多人買飛，係好誇張，平日就已經係好多人啦。咁啊今次咧俾大家望一望張飛先，因為咧我就排隊買一張飛啦。入場券啦，咁呢張入場券咧就係3000 yen 成人一張，3000 yen， 咁咧就係當日券嚟嘅。咁當日券咧就3000 yen 啦。如果你話網上之前買咗飛咧，就會有一啲特典券啊，咁啊會有埋一盒SHF 嘅真骨雕嘅 Kuuga 啦。咁啊好啦，咁啊喺買咗飛之後咧，咁你排隊啦，要排隊買飛，買完飛之後咧，咁咧佢就會咧叫你去排另外一個隊伍，就攞呢一個嘅入場整理券。咁入場整理券有咩用途咧？就係咧你攞咗呢個券之後，咁咧你就去 scan 佢個 QR code 啦，然之後咧就去睇翻佢個 QR code 個網頁嗰度，睇翻咧你嗰個排個 number 個籌去到邊一度。咁我咧而家咧就118號。咁咧佢排去個網頁度睇翻佢嘅更新啦，咁啊去到咩位置？咁佢就會連翻你嗰個 Gmail 啊或者 Line 啦，咁就會去話翻俾你知，咦嗰個籌到咯喎，咁佢就會 call 你啦，咁啊叫你去排隊嘅。咁我依家其實咧喺會場呢度咧係等緊啊。咁我呢度係好大風啊，哇，好涼爽，好正。咁我喺度咧就喺度等緊入場啦咁樣。係啦，咁啊其實咧已經係叫快啦。咁我啱啱咧睇咗手機嘅最新更新啦，咁啊見到咧就得翻20零個籌到嘅啫，好快應該入得場啦已經。咁我咧應該轉頭咧就會去排隊入場去睇呢個超Kuuga展。咁啊今次呢一個展覽咧，咁啊我網上已經睇咗一啲部分嘅相片啦，咁啊見到咧有呢一個嘅古狼機 Kurongi 嘅一啲嘅 figure 皮套啦，另外有Kuuga嘅皮套啦，咁當然有啦，武器啊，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有佢嗰架電單車啦，同埋咧呢一個山順先生即係條分啊所揸嘅嗰部警車啊，都好似喺嗰個會場裏面展出啊，好誇張，好似全部都係當年Kuuga拍攝嘅一啲嘅用具嚟添啊，好誇張。咁啊，所以我都想俾大家睇睇。咁啊，今次咧入到會場之後咧，應該就唔俾拍攝嘅，只能夠咧喺會場裏面sorry係唔俾拍片啊，應該只可以俾拍攝啊。咁所以俾呢個影相啦。咁所以成條片啊中間位置咧就應該會係用相片去交代翻我係入到會場裏面睇到啲乜嘢啦咁樣，同埋咧一啲嘅講解咁樣啦，講翻或者可以用翻我對Kuuga呢套作品一啲嘅認知啊，咁啊去睇翻呢一個展覽係點樣，同大家去講解。條片我今次條片比較長少少嘅，但係如果中意Kuuga嘅朋友，Kuuga嘅觀眾朋友，記得要留意呢一條影片啦。好，事不宜遲，咁啊同大家咧影下四周圍嘅佈景啊剩啊，咁啊跟住同大家入場望下靚。咁啊入到嚟會場呢度啦，咁啊嗱，首先咧俾大家望一望咧入場嘅時候咧，佢會送一張嘅postcard 俾你嘅，咁啊任意抽噶，係啦，咁啊今次我中嘅 postcard 咧就係呢一個泰坦 form 啊，呢個星華泰坦 form 嘅 postcard 啦咁樣啊，幾靚啊張 postcard，咁當然仲有其他 form 嘅 postcard 啦，係啦，咁啊後面背脊掣寫住強化劑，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嗰個形態啊，初登場嘅集數啊，其實係做得幾仔細嘅嗰啲位置啲 postcard 啊，咁啊另外啦入去個會場之前啦，其實咧佢咧出邊咧會有好多部呢啲咁嘅機嘅，咁咧其實咧就係俾你咧 scan 翻嗰個 QR code， 因為咧其實咧今次咧呢一個嘅會場咧，佢會有聲音導航，咁啊由呢一個無面超人Kuuga嘅男主角啦，即係飾演呢個五代紅界嘅小野次郎先生啦，咁咧佢咧就會做今次嘅聲音導航。同大家咧喺每一個嘅展覽裏面嘅每一個 chapter 咧，就會同大家去講述一個嘅展覽裏面一啲嘅細節嘢啊成啊咁樣，咁甚至咧會揾一啲嘅人嚟做訪問添過，聽講係啦，咁啊喺呢一個位置咁就會 scan 翻佢個 QR code， 咁啊就會有翻呢今次嘅個聲音導航去聽咁樣嘅，所以成個展覽當中咧係好有味道啊！即係除咗一路睇展覽之外，亦都可以咧聽翻小野次郎先生講翻當年啊佢Kuuga嘅一啲即係拍攝嘅啲嘅嘢啊有趣事物咁樣嘅，係啦，咁啊入到去
呢一個展覽嘅最出面位置咧就有一塊石板。咁呢塊石板咧其實咧都唔係新真石板嚟嘅嚇，係一個嘅仿製嘅石板啦嚇，可以咁講啦。咁咧就刻咗一啲嘅古狼基文字啊，一啲嘅古狼基林多嘅一啲文字咁樣啦。咁啊見到 Guga 個標誌啊，戰士啦咁樣。咁啊擺咗喺最前面最開頭嘅位置。咁啊然之後啦，咁啊側跟咧都會有一啲古狼基嘅文字啊，一啲嘅古代文字喺套片裏面啊，喺 Guga 套片裏面嘅一啲嘅文字，俾大家去對應翻啊，好正成件事。咁啊，呢個亦都係 Chapter One 啦咁樣嘅。咁啊行到入到嚟啦，其實咧今次咧其實成個展覽咧，咁啊最開頭咧就會有一部Guga 騎住呢一部嘅托拉斯薩2000啊。咁啊呢一部電單車嘅嗰個模喺度啦，跟住嗰個嘅 figure 咧係其實都幾大隻，同埋咧佢最緊要係後面咧其實咧有一個嘅介紹翻 Guga 嘅一個片頭喺度。哇！最正一樣嘢係喺一行入去咧，聽到已經係 Guga 嘅主題曲啦，哇，超正成件事。咁啊見到其實啲顏色啊，即係嗰個上色嘅程度啦，其實幾靚。同埋咧，因為佢呢部電單車咧，其實係用翻當年嗰部嗰個嘅電單車啊，嗰個模型去做翻嘅，即係其實 exactly 係真貨，係真物嚟嘅呢一個真嘢嚟嘅。咁啊個 Guga 咧都係用翻嗰個皮套，所以其實見到咧好多嘅仔細位啊，成咧你係睇得翻嘅，其實好正。咁啊然之後咧行到入去啦，就開始咧就係講呢一個 Guga 呢套嘢裏面一啲嘅設計啊，呢啲嘅企劃嘅檔案嘅設計啊咁樣啦。一啲嘅企劃啊，當初係點樣做成嘅咧？其實咧我冇諗過一樣嘢就係古家咧出呢一個原稿嘅時候啊，佢好多嘅設計咧，當初咧唔係用好似而家最終個方案咁樣係出呢個鍬形蟲嘅嗰個方案嘅，係都係用翻蝗蟲嘅方案啊。即係睇翻一啲嘅訪問咧，當初都知咧，其實咧佢做咗好多個造型啊，設計咗好多個方案咧，先至出現咗 Guga 嘅而家一個新嘅方案喺裏邊。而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咧其實咧好早期啊，佢 Guga 一啲嘅設定咧都係用翻即係嗰4隻色啦，紫紅綠藍啦咁，但係咧個擺位有少少唔同，同埋咧佢啲設計咧有少少似呢個 RX 嘅一啲嘅設計嘅，係有啲好類近嘅，因為始終可能係即係RX 過後啦一段時間咧，石森章太郎先生喺未死之前啦，未走之前啦，咁啊所設計嘅一啲方案嚟嘅，咁所以有少少幾特別嘅一啲嘅設計喺裏面。見到咧當中咧有好多皮套相咧，都係幾特別下添嘅。咁啊，另外啦，咁啊喺間會場當中咧，咁啊都會擺翻，即係其實上次咧日本東京嘅呢個超卡Man Rider展啦，嗰個嘅蒙面超人展咧都有擺到古家呢一條腰帶嗰個石化版本嘅。咁今次咧都有擺到落嚟，咁啊其實就見到哇好正成件事，因為嗰個石化版本嘅嗰條腰帶咧，其實 exactly 就係攞翻當初第一集 Guga 出現嘅嗰一個嘅石化版本嘅嗰條腰帶咯。其實睇翻仔細位好正噶，見到咧嗰啲嘅黑印啊成啊咁樣，其實應該就係應該係當年拍攝用嘅嗰一條咯 ，exactly 係嗰條嚟嘅。係啦，然之後就電單車啦咁樣。咁電單車最得意一樣嘢咧就係你冇諗過佢嗰部 Guga 部電單車原先佢嘅方案咧唔係而家咁樣嘅，係一啲類似戰車咁樣嘅物體嘅，4個轆嘅唔係行2個轆嘅。呢個又係比較得意嘅。好，咁跟住咧，其實佢今次咧成個展覽裏面啦，都會有擺放到 Guga 嘅一啲嘅形態嘅啲嘅皮套 figure 啦，有擺翻落去。咁啊，據我所知咧，佢今次部分嘅一啲嘅皮套咧，應該就係有啲翻新咗嘅。因為咧，如果你根據翻2000年嘅嗰陣時嘅皮套啦，去到而家啦，應該有部分氧化咗嘅。咁而家你見佢有啲皮套咧，個樣咧都係嶄新一，即係都叫做新少少啦。咁應該就係好明顯有翻新到。好啦，咁啊，然之後咧，咁啊睇睇呢張相嚟。咁啊呢個位咧，咁啊就係 Guga 啦。咁啊呢一個初身形態白色嘅嗰個 form 啦。咁啊後面呢個背景咧 exactly 咧就係第一集咧嗰格嘅直升機啦。咁啊嗰個嘅背景圖，咁啊做翻嗰個環度啊，其實係好正嘅，因為你見到佢嗰個嘅擺設個佈景啦，其實咧 exactly 咧就係還原翻嗰陣時嗰個集數嘅其中一幕啦，其實係幾正嘅嗰個感覺係啦。咁啊然之後咧，佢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嘅 Guga 嘅頭雕啊，擺翻當年嘅嗰個嘅皮套嘅一個頭雕俾大家望一望翻啦。咁啊嗱呢個咧呢一對鞋嗰個底咧 exactly 就係當年戲服嘅嗰個嘅道具啦。咁亦都咧有一啲嘅，其實佢會場當中咧亦都有一啲嘅設定圖啦，咁啊有翻喺度嘅。OK， 咁然之後啦，咁啊行入少少咧就已經見到，哇呢個真係不得了，呢個咧就係 Guga 對嗰個嘅全能形態啊，Mighty Form 啊嗰個形態嗰個嘅皮套啦。
最正嘅地方係咧，佢今次咧用咗一個都幾經典嘅一個場景，就係第二集打呢一個嘅蝙蝠怪人。哇！嗰個嘅場景就喺個教堂裏面，個教堂仲係火燭嘅嗰個教堂，亦都係初次咧見五代紅界咧喺 Guga 呢套嘅劇集裏面初次變身有嗰個變身 pose 嘅嗰一個嘅嗰一集嚟嘅。其實嗰個係都幾經典下嘅，係啊，亦都喺 TV 當中啦，舊版同埋咧新版重製之後咧，咁啊做咗一個變身嘅一個 CG 嘅調整啦。其實見到啦，咁啊接住落嚟咁就係呢個嘅青龍形態啦，青龍形態型啊，因為佢喺嗰個嘅即係佢嗰個景啦，就係一個藍色嘅天空景啦。咁啊再加埋咧，哇！佢嗰個升起揦住嗰個嘅青龍棍啦。其實老實講句，佢呢一個嘅感覺咧係 exactly 係睇住 Guga 跳起跳躍嘅嗰一個感覺，嗰個嘅設計其實係一個幾靚嘅設計嚟。哇！近鏡啦，青龍棍咧佢嗰個沿用嘅細節咧亦都係跟翻做翻足嘅，因為見到咧條腰帶啊嗰啲嘅紋理咧亦都係做翻嘅。係啦，咁亦都啦，係咪呢一場個會場裏面咧，其實咧 Guga 咧青龍形態咧原稿啊起初好似係綠色嘅，佢唔係藍色嘅，綠色嘅。咁啊當然啦，後期都知道啦，綠色咧呢個顏色咧就變咗俾咗呢一個嘅天馬形態啦，佢有少少嘅唔同。天馬形態咧，其實咧佢呢張圖啦。咁我睇翻會場實物當中咧，哇！佢嗰個天馬形態其實真係幾正咁啊！嗱，俾大家繼續睇埋落去，究竟正咗咩位置？其實咧喺依張圖咧最高處位置咧，就有一隻蜜蜂嘅鼓浪機。咁咧，但係咧，因為佢係好細隻，因為其實咧還原翻當年啦，佢嗰套Guga裏面咧，其中有一集咧就係講緊天馬形態首次登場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嗰個蜜蜂嘅鼓浪機咧，係一個好高處嘅地方啊！咁啊，去同呢一個 Guga 嘅天馬形態去打嘅。咁呢一幕當中咧，其實咧真係幾高啦，同埋咧真係搞到嗰隻嘅蜜蜂鼓浪機真係好細隻嘅。咁啊，再加埋咧咁啊，睇翻啦，咁啊，佢嗰個弓箭咧，嗰個嘅做工亦都好仔細啦。咁啊，呢個係好明顯就係道具組嘅功力嚟。咁啊，令到咧成個嘅感覺係好係啊！你見到個模型咧，嗰個蜜蜂鼓浪機嘅模型咧係縮到勁細，係啊！如果喺遠處睇咧係1粒米嘅啫，1粒米咁大嘅啫，基本上。OK， 之後啊，咁啊到呢一個嘅紫色嘅形態啦，啊冇錯就係呢一個泰坦形態啊！即係如果咁多個 Guga form裏面咧，我中意泰坦形態多啲嘅，因為泰坦形態嗰套甲咧其實真係好鬼型。咁啊呢一幕啦，嚟自咧就係呢個 Guga 嘅。我冇記錯，好似係11定唔知12集嘅集數啦，咁啊對住墨魚嘅嗰個鼓浪機啦，咁啊對面咧發嗰個炮咧，如果你咧正常普通嘅其他形態嘅話咧，應該俾嗰個嘅墨魚彈啊彈到飛起㗎啦，應該成個拋起咗啊嘛！泰坦形態變咗呢個 form 之後咧，係超強嘅防禦力啊！咁啊見呢一幕咧，其實咧就佢喺會場當中咧，佢直情咧還原翻咧嗰幕裡面嘅嗰啲爆炸情節啊！爆炸嘅一啲 effect 啊，咁亦都擺翻落去呢一個嘅模型 figure 嗰個皮套嗰度嘅，其實幾有型嘅成件事，真係超級不得了。咁啊把劍啦，咁啊即係跟翻個比例去做翻啦，一個道具，即係 exactly 道具嚟嘅，呢個真係道具嚟嘅。咁啊見到呢一幕嘅嗰個嘅金屬感咧，即係呢一張圖嘅金屬感係好重嘅，即係見到嗰個 figure 嘅金屬感係勁重嘅。咁然之後啦，咁去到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呢一個嘅，佢呢度就係展出晒啦。咁啊咁多集嘅所有原劇本啊，由第一集啦去到最尾嗰集嘅所有原劇本咧，有啲嘅修改啊，有一啲嘅佢原本第一稿啊，後期改嘅稿啊，等等咧都有齊晒。咁啊，其實咧最得意一樣嘢咧就係咧，佢自分啊呢一集裏面咧，佢係有成3個稿啊。咁一個咧就係初稿啦，第二就係改稿啦，第三咧攝影台本。有成3個嘅稿啊！我唔好明呢自分呢一幕咧，呢一集啦，就會有成3個稿俾大家去睇嘅，其實都真係幾多幾誇張嘅。咁啊，跟住咧亦都咧會揭露翻啦，咁啊，其中佢擺咗咧2集啦，咁包括自分啊，同埋防王啦，咁啊呢2集嘅集數嘅一啲嘅劇本嘅台詞俾大家睇翻嗰啲修改嘅嘢啦。咁隔離咧，又仲有一個好得意嘅模型啦，就係呢一個咧東映嘅嗰個攝影廠啊，即係當年咧古家嘅東映攝影廠咧，究竟佢嗰個擺設又係點樣咧？咁樣嘅。咁啊，然之後咧後面咧都仲有一啲井上敏樹啊、高志成紀啊佢哋一啲嘅訪談啦，咁樣啦。係啦，咁啊暫時啦，咁啊呢一集咧同大家去到呢度先啦，因為咧
下集咧就會繼續咧同大家咧去睇呢一個嘅古家展一個深度遊啦，咁啊睇下會同大家講古浪機啊、古浪機嘅系列啦，跟住咧就會講埋咧呢一個古家昇華形態嘅系列啊，同埋佢一個嘅波蘭湖啊，咁啊留意埋下集啦，因為下集咧都會有好多精彩嘅嘢啦，亦都見到會有呢一個嘅Final Form 嘅古家，同埋咧未確認生命體嘅0號登場啦。中意呢條片嘅有記得 CLSS 嘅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我哋下集再見，繼續同大家講古家展啊，下集見，拜拜。